迎你今日參觀以色列博物館。佢係位於耶路撒冷西面嘅山丘上面。博物館珍藏咗耶路撒冷重要嘅歷史同埋文化資料。喺裏面有一個嘅模型，係聖經所描述嘅第二聖殿同埋耶穌時期嘅耶路撒冷城，仿佛耶穌喺呢一座嘅城市哭泣，大聲喊叫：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我多次願意聚集你嘅兒女，好像母雞把小雞聚集在翅膀底下，只是你們不願意。而家整個以色列嘅地土上面有成千上萬嘅考古遺址，大部分都可以證明聖經嘅歷史。博物館展示咗好多珍貴嘅考古嘅遺跡，呢啲令人驚嘆嘅建築群中，你可以睇到第二聖殿時期耶穌時代嘅耶路撒冷城嘅模式，同埋書庵內展出嘅死海古卷。呢個巨大嘅耶路撒冷模型展示咗呢座城市嘅高度精準性，好似希律王擴大聖殿嘅範圍，聖經所描述耶穌所行過嘅街道，模型嘅建築物、地形、佈局、景觀同埋燈光，呢啲奪目聖殿嘅建造非常配合城市嘅外觀。呢啲係喺西元70年被羅馬人摧毀之前嘅景象。猶太歷史學家約瑟夫斯同埋猶太嘅拉比都稱讚呢啲美麗嘅建築群同埋周圍嘅宏偉環境都係世界奇觀之一。喺模型嘅旁邊，你會睇到收藏死海古卷嘅書庵，佢嘅形狀好似一個嘅陶罐。死海古卷喺呢一類嘅陶罐內已經有2000年咁耐啦，係不可思議嘅寶藏。佢係由一個牧羊人發現嘅，當時佢係喺猶太曠野放羊，發覺有羊走失咗，佢就喺一個洞穴入邊揾走失嘅羊，因此發現咗呢啲嘅古卷。之後研究人員喺遠處死海西岸嘅沙漠愛色尼人社區遺跡中嘅洞穴，亦都發現咗900多種獨特嘅皮革卷軸，密封喺陶罐入邊。呢個窿好可能係一啲嘅神秘主義猶太信徒嘅圖書館。呢啲嘅古卷差不多包含咗舊約所有聖經嘅抄本，以及有關生活嘅方式、對善惡嘅鬥爭、對世界末日期望嘅著作。呢啲嘅記錄使我哋對耶穌時期嘅以色列喺地土上特殊嘅社會經濟狀況，同埋對羅馬嘅起義有好嘅了解，亦有可能係我哋喺《使徒行傳》中讀過嘅第1世紀基層基督教時期相同嘅社會。呢啲嘅陶罐中發現嘅聖經經文都係舊約中已知最古老嘅抄本，佢係早於當時最古老嘅聖經抄本1000年以前，其中包括整卷以賽亞書嘅書卷。呢一個嘅證實咗聖經嘅真實性。令人驚訝嘅就係聯合國，佢喺1947年11月29日，佢哋決意成立以色列國嘅嗰一日，亦都係猶太歷史學家確認發現咗死海古卷嘅日子。參觀博物館可以了解以色列嘅過去、現在同埋將來，實在係福氣。多謝你嘅收睇。如果你想睇呢個視頻嘅完整版，或者想了解更多嘅信息，你可以點擊以下嘅網址。